俾多啲掌聲啦！你哋隻手痛咩？唔該 Sir， 點啊？下邊嗰班細仔鬧我哋啊？咁多位同學同埋老師同埋校長，我今日真係其實好高興㗎，因為我喺教書嘅行業裏邊咧，我其實做咗1年㗎咋，跟住就離開咗。咁其實我翻到嚟咧都係好開心，即係重翻我20年前咧做教師嗰種經歷，咁同埋見到大家咧個個都長大啦，個個都，咁我當年好靚仔，咁而家都好靚仔。咁我見到你哋大家咧，你哋當年都好靚女，而家你哋都明白㗎啦，你哋靚唔靚仔、靚唔靚女。